場我有睇㗎，踢咗一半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係對肌肉嘅嘢。當你好攰嘅時候，你有做埋嗰下你就有㗎啦。係，我真係想頂埋佢頂住。我驚咧，我驚一攞波咧，唔會啊，遠啦已經你以為係咩？你未試過就知咧。係要多細啫嘛。你都安全地攆低我。一聲啊，唔識。再攆低就難。聲保位。聲保位，一個。冇人威，一聲。帶翻啲位啊！哇，靚爆啊！咩啊嘛？你冇位寫啊？
喂，有個兩隻，我幫手開，地落睇呢隻。加泰係啊，但係先嚟話加泰。因為我嗰次去天台，本身想買嗰個到啊！哇！兩步。係啊，同埋要咩咯？要咩？譬如我諗你去先台位啦，狀態你就攞幾個嘛，保護㗎。你真係有時真係要接啲咯，你傾掂咗咪？係啊，就係咁。但係啲大飛啦，咁快就一個。其中一隻，譬如你唔介意啦，其中一隻嘢嘛，係除咗廣島同埋江山之外咧，係花之外咧，其他咧你去到即係嗰啲咧係 OK 即係你唔使當然你加 app 服務啊或者去 set 啊或者。快啦，慢啦。有上買咧就平，或者入咧就即係買，但係唔介意你買嘅時候，真係去到。係除咗神戶，神戶就唔得嘅，神戶咧佢就用實體飛，全部都電子飛，所以你去到咧佢都係要你上 app， 但係上 app 就冇入電話。周圍都係咁你就平凡嗰度係冇嘢做，到低飛冇啦。其實我係講明點解慈誠團或者收到個會有咁多 fans 入嚟。但係佢對波搞得唔錯。嗱，我細個3歲聽係。喺右邊，何君耀要。佢係早晒。最右邊邊隻？好多人識嘅。同埋我細個嗰陣。跟住啦喂，跟翻球喂。跟住因為最多人識嗰陣時，初初就係綠色嗰隊，或者全同埋。G1 會唔會G1你可以去G1睇G1聽佢。淨係睇佢發住啊，中世。G1係用去因為其實你睇阿仙奴加 JD 有跟咗巴塞。荷蘭佢哋10週啊，大佬啊！其實呢個係我覺得咧，我聽我有聽啊，真係嗰啲人講 J1 嘅，心交邊個係心交？邊個係心交？所有人都唔識係邊個。好波，我走。但係我哋可以似佢咯。就係要水完啦。鬧下人啊！開翻個機，又講下買咩先買啊？買你買。好啲有啊！
做好啲啊！做好啲啊！波。點啊？好兩球。我可以中場啦。我剛剛都打咗豪波啊！我都得，我都得。我好嘢，來得。好放聲，好放聲。攞呢個踢住先啦，踢埋。